大家好啊！喺18世紀末，蒸汽機 Steam Engine 啱啱發明咗出嚟。而家呢，我哋又叫做引擎，即係都係勁共嗰啲啦。當時嘅蒸汽機就好似而家啲 AI 咁啊，極速取代人手，所以而家我哋叫嗰個時期做工業革命。哇，新科技嘢喎！咁當時梗係好多工程師一窩蜂咁走去研究呢個引擎，大家都爭住去改良佢，想令佢變得勁啲、高效一啲。但係法國嘅一個工程師 Carnot 就發覺，喂，你班工程師所謂嘅改良，有時候之所以 work 啊，其實都係撞彩撞翻嚟嘅啫。就好似啲人都未搞清楚自己嘅理想對象係點嘅，就亂咁走落啲酒吧度求偶咁。哎呀，你唔試過點知唔 work 啫？乜嘢都試下咯，有得試唔試，嚴重弱智啊！但係 Carnot 就問啦，點解我哋唔先諗下個完美嘅引擎係點嘅呢？就好似如果你心目中嘅完美伴侶係會每日接送車出車入嘅話，咁你唔應該去酒吧，你應該去酒吧度求偶啊嘛。咁同樣地啊，如果你知道最完美嘅引擎係點嘅話，咁你咪知道點樣去改良而家嘅引擎咯。Carnot 本意係好噶，佢當時寫咗本書仔去講解一下呢個引擎嘅終極形態，但係佢自己都估唔到嘅係，後來呢個終極形態同時間亦都預言咗呢個宇宙嘅終點，即係 The Second Law of Thermodynamics 熱力學嘅第二定律啊。嚴格嚟講，佢寫呢本嘢係宇宙嘅死亡筆記。喂，吹大咗啦啩？一個引擎又點樣影響個宇宙呢？嗱，咁首先你就要知道乜嘢係一個引擎啦。咁啊都係勁共嗰啲嘢啦吓。簡單嚟講啊，咪真係透過燒一啲嘢，即係燒煤啊、汽油啊咁樣，令到入邊嗰啲嘢啊膨脹收縮，咁個引擎咪會喐咯，咁咪推動個機械去運作咯。用 physics 嘅術語嚟講嘅話，佢就係將熱 heat 變做功 work 嘅一個機器。喂，咁點做到嘅呢？嗱，我哋用 Carnot 提出嘅呢個完美引擎為例，我哋首先要用一個銅罐裝住一啲室溫嘅理想氣體 ideal gas。嗱，呢啲氣體嘅上邊有一個可以喐嘅活塞，我哋就當呢個活塞係駁住一啲機器嘅，咁所以當啲機器壓縮個氣體嘅時候呢，個氣體嘅體積個 volume 就會變細啦。嗱，因為銅罐係十分之導熱嘅關係啦，咁所以啲熱呢就會好容易走出去。呢個喺保持住相對凍嘅時候放出嚟嘅熱呢，我哋叫做 QC， 咁啊 C 呢就 stand for cold 啦。咁個氣體個溫度嘅 temperature 就可以保持住係一個室溫啦，而個氣壓個 pressure 就會增加。如果我哋用一個 PV 圖嚟表示嘅話呢，仲記得我哋以前講過喺同一個溫度底下 P 同 V 係成反比嘅，所以個氣壓就會沿住一條曲線咁樣上升啦。咁喺呢個過程入邊，我哋用能量 energy 嘅角度嚟睇嘅話，我哋就俾緊一個功呢啲氣體。用我哋以前學過作功嘅公式啊，作功 work done 就等於力 force 乘以個位移 displacement。而家個力呢，就係個壓強乘以個頂嘅面積，而位移呢，就係體積嘅改變再除翻個頂嘅面積。咁我哋約軌咗個面積嘅話呢，作功其實咪即係壓強乘體積嘅改變咯。呢一個就係點解我哋要畫個 PV 圖出嚟嘅原因啦。因為個作功咪就係個 PV 圖呢條線下邊嘅面積咯。喂，好啦，咁啊當你壓到咁上下嘅時候，你將個罐就放落個發泡膠盒度，繼續壓佢。嗱，今次你又繼續俾功佢啦，但係今次啲熱呢，因為俾發泡膠包住咗就走唔到啦，所以氣體嘅能量就會上升，即係話佢個溫度都會上升啦。咁就當我哋一路壓佢，壓到佢個氣溫上到100度先停。喂，喺個 PV 圖嚟睇嘅話，因為今次個溫度上升咗，於是乎佢就會跳去第二條高溫啲嘅曲線嗰度。你繼續壓佢，咁啊體積繼續係減少緊啦，所以條線呢仍然會畫過一個面積嘅，即係呢，我哋係繼續作緊功俾呢啲氣體。嗱，到目前為止呢，都係我哋不斷作功落去呢個所謂嘅引擎度，咁個引擎就俾翻啲 heat 出嚟，但係個引擎唔係要佢俾翻啲功我咩？咁佢要推喐啲機械噶嘛，咁所以我哋就要學識放手啦，將個罐呢放入啲滾水度，因為而家啲氣體呢係處於一個高壓嘅狀態，所以你一放手呢，佢哋就會推翻個活塞出嚟噶啦，即係今次佢會俾翻個功你，但係因為佢哋浸住喺啲滾水度噶嘛，即係話呢，佢個溫度呢係可以保持住100度嘅，意思就即係個
個滾水係會 keep 住咁樣俾啲熱呢個氣體，呢一個喺熱嘅時候吸入去嘅熱呢，我哋就叫佢做 QH，H 呢就 stand for hot， 因為呢個過程係不斷有熱走入去噶嘛，所以個氣體就可以保持住喺同一個溫度之下俾翻個功你啦。嗱好啦，最後呢，我哋就要翻去個起點度，咁我哋就可以將呢個氣體呢放翻落個發泡膠度，由佢繼續膨脹，直至去到原本嘅壓強。嗱，因為今次呢，其實係冇咗嚟自外邊嚟嘅熱噶嘛，所以當個氣體膨脹推出去嘅時候，佢俾你嘅功呢就唔係嚟自周圍噶咯，而係嚟自佢本身有嘅能量。咁所以佢嘅氣溫呢就會降低翻啦。喺個 PV 圖度呢，佢就會跌翻落去原本嗰條曲線嗰度。喺最後嘅呢兩個膨脹嘅過程入邊啦，嗱我哋就真係俾緊啲熱個氣體，而啲氣體就俾翻個功我哋。嗱，因為功呢其實就係個 PV 圖入邊嘅面積啊嘛，咁所以我哋好清楚可以睇到氣體最後俾我哋嘅功，即係個 W out 係會大過我哋一開始俾入去嘅功，即係個 W in 嘅。喂，一加一減之後啊，當呢個過程每循環一次，個氣體就會俾呢個 loop 入邊嘅面積咁多嘅功我哋啦。嗱，引擎嘅本質呢，其實就係呢啲中間嘅物質不斷喺度循環啦，不斷喺個熱嘅地方度吸啲熱落去，即係個 QH， 喺凍嘅地方放翻啲熱出嚟，即係個 QC， 中間嘅差額呢，就係佢俾我哋嘅功啦，而佢嘅效率個 efficiency 呢，就係睇我哋究竟俾幾多熱入去啦，有幾多個 percent 會變做功啦，公式就係 W 除 QH， 咁因為 W 其實都係兩個熱相減啫嘛，即係 QH 減 QC， 所以引擎嘅效率呢，又可以寫做1減 QC 除 QH。喂，講咁多做乜啫？叫得最完美肯定100% 噶啦吓，你都見過啲同學攞唔到滿分，俾阿媽打到飛起噶。哎呀，仲差幾分做咩唔攞埋去呀？吓，100分先係最好噶嘛。係咪咁嘅呢？卡奴想知嘅就係我哋究竟有冇可能創造到一個即係唔會排出任何熱，個 QC 係0，可以100% 將個熱轉做功嘅引擎呢？嗱，如果有嘅話，我哋就可以整一部低於室溫嘅引擎，咁佢就會吸收周圍嘅熱啦，再100% 變做功。諗由於佢唔會排出任何熱噶吓，佢自己仍然可以保持住一個低溫，咁呢個熱變功嘅過程咪可以無限咁發生咯。到時啲車又唔使再入油啦吓，大家吸收大氣嘅熱咪搞掂咯。咁當然啊，呢個世界冇咁大隻蛤乸隨街跳噶啦。卡奴心目中諗嘅完美引擎其實都唔係咁嘅，佢只係覺得喂，一個完美嘅引擎入邊嘅每一個步驟應該都係要係可逆 reversible 嘅。喂，乜嘢意思呢？我哋以前曾經都提過嘅，你冚完人左邊面，笨唔可以話冚埋人哋右邊面就算數嘅，因為即使左右兩個力係互相抵消都好啊，你對人哋嘅傷害呢個作功係冇得抵消噶。就算你而家話嗱，我冚你一巴，最多俾你冚翻我一巴啦，都係於事無補噶，因為你對人哋造成嘅傷害係唔會因為人哋傷害翻你而消失噶，所以呢啲行為呢，其實都係不可逆 irreversible 嘅。你只要係傷害過人啊，就算架火車掉翻轉頭褪翻出嚟都好，呢個傷害係唔會消失噶，呢個世界係冇得翻轉頭噶。咁換言之，可逆嘅意思呢，就可以令到呢個世界翻轉頭嘅過程咯。你打一個完全冇摩擦力，又或者完全冇空氣阻力嘅千秋，咁你飛落去飛翻上嚟嘅呢個過程入邊，雖然啲動能勢能係咁轉嚟轉去，但係因為冇任何阻力導致到有能量嘅散失啦，所以當你翻翻去起點嗰一刻，同你出發嗰一刻，呢個世界係冇因為你有過任何嘅改變。呢一個呢，就係一個可逆嘅過程啦。喂，卡奴覺得如果呢個引擎所有過程都係完美可逆嘅，即係呢個過程入邊係冇摩擦力，亦都冇任何能量散失嘅話，我哋就可以完美地調翻轉呢個運作咯。即係佢由一個將由高溫地方而嚟嘅熱變做功嘅一個引擎，變成一個用功嚟抽啲熱去翻個高溫地方度嘅冷氣機。咁點解卡奴要講冷氣機呢？因為佢發現咗一個事實啊，如果我哋將個冷氣機同埋個引擎放埋一齊，用引擎作嘅功嚟推喐嗰部冷氣機，咁冷氣機抽去高溫地方度嘅熱呢，係唔可能多過個引擎喺同一個高溫地方度帶走嘅熱。嗱，如果唔係嘅話，當你合埋呢兩嚿嘢一齊嚟睇嘅話，我哋咪可以將啲熱由低溫嘅地方抽去高溫嘅地方，而中間我哋係唔使做任何嘢，咁擺明就係違反咗常理啊！喂，個引擎嘅情況就好似阿媽生咗個白痴仔出嚟咁，日日都攞阿媽副身家去補習，引擎就專抽走啲熱，咁白痴仔就專攞阿媽啲錢，咁阿媽就諗到啦，喂，咁
不如叫阿家姐幫個白痴仔補習啊，係嘛？咁當阿白痴仔俾啲學費家姐嘅時候，家姐咪好似一部冷氣機咁，將啲熱抽翻上去個高溫地方，將賺到翻嚟嘅錢俾翻阿媽。嗱，我哋而家知道嘅事實係，一個家姐俾阿媽嘅錢係不可能多過一個白痴仔攞嘅錢。如果唔係嘅話，阿媽咪無本生利吓，明明自己人同自己人做生意，但係無啦啦越嚟越有錢喎，呢個擺明就係一個違反常理嘅現象啊！咁我哋就可以諗啦，如果阿媽生咗無限個白痴仔，亦都有無限個家姐嘅話，大家攞錢同埋俾翻錢阿媽嘅速度都唔同，因為家姐俾阿媽嘅錢係唔可能多過任何一個白痴仔攞嘅錢噶嘛。咁即係話，當我哋揾到一個白痴仔，佢攞阿媽嘅錢，竟然就等於一個家姐俾翻阿媽嘅錢，咁我哋就知道呢一個白痴仔一定係最生性嗰個白痴仔，而呢個家姐呢，亦都係最孝順嘅嗰個家姐啦。喂，所以如果有個引擎佢攞嘅熱，竟然間係同一個冷氣機俾翻你嘅熱係一樣嘅話，咁呢一個引擎就係嗰個攞最少熱嚟做工嘅引擎，而呢一個冷氣機就係攞嗰啲工嚟俾翻最多熱你嘅冷氣機。喂，咁 Carnot 構想嘅呢個引擎，因為佢係完美可逆噶嘛，咁所以當佢係引擎嘅時候，佢喺高溫度攞嘅熱，咪會同當佢變咗做冷氣機嘅時候俾翻高溫地方嘅熱一樣咯。咁所以一個完美可逆嘅引擎，咪就係嗰個最生性嘅白痴仔，亦即係嗰個最有效率嘅引擎咯。嗱，呢個引擎已經係最完美噶啦，但係佢嘅效率都唔係100%喎，因為佢明顯就係要放啲熱嘅 QC 去啲低溫地方度噶嘛，所以100% 效率嘅引擎咪就係唔可能出現噶咯。Carnot 發現嘅卡諾定理 Carnot's Theorem， 佢就係話冇一個引擎係可以高效得過 Carnot 嘅可逆引擎。喂，其實唔止係一個引擎嘅極限咁簡單啊，呢個直情係宇宙底層嘅一個極限。不過可惜嘅係呢，一個咁重要嘅定理，當時呢其實就咁劈喺度係冇人理嘅。喂，鬼咩？嗰個年代可逆引擎太離地啦啩？你 Carnot 話最盡嘅效率呢係可以去到80%嘅，當時啲船啊個引擎嘅效率其實得個5% 咋？喂，關我鬼事咩？我拎得5分就份卷，你同我講啊份卷滿分係3000分都唔關我事啦嘛。Carnot 呢本書仔啊，其實當時只係印咗幾百本，而且都冇人睇嘅。幾年後Carnot自己都死埋啦，從此以後就冇人再關心咩完美引擎啦。咁又話熱力學第二定律嘅吓，今時今日熱力學4條定律入邊第2條定律最出名嘅嘞噃。咁究竟Carnot呢一個嘅定理係點樣重見天日嘅呢？喺好耐之後執到呢本書嘅嗰條友，究竟佢係點樣諗到呢個完美嘅引擎係同個宇宙有關嘅呢？咁呢個我哋就要留翻下次再講啦。